玩咗呢支 TP22幾個禮拜啦，咁啊分享翻呢支槍玩咗幾個禮拜嘅感覺。其實佢都非常之準嘅，因為佢定管嘅關係咧，佢呢條管咧係直接將支鏡上去嘅，而佢本身嚟嘅時候咧都有幾塊嗰啲 play 咧係貨你裝唔同鏡啊。咁我而家就裝咗支 Holosun 啦，507襟喺上面啦。咁就嗱，而家做一個簡單嘅拆解睇下啦，好簡單嘅啫。清個槍之後咧 ，hammer down 之後拉呢一個掣，向前推，咁成份嘢就出咗嚟㗎啦。咁始終佢係一支入門嘅槍仔，幾百蚊啦，咁都叫做係金屬做啦。不過當然佢就唔係鋼啦。咁佢呢個火控咧，其實睇翻應該係類似 Glock 18C 嘅火控嚟嘅，即係有單發連發嘅火控。咁最精選啊，最特別咧就係呢一個 slide， 即係上面啲做嘢設計啦。睇翻類似係 Glock 嘅 recoil spring 啦。咁呢一條啤佬同埋係啦，頭先所講啦，呢條啤佬同埋嗰個鏡係裝埋一齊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基本上個滑架運行嘅時候咧，係影響唔到呢個槍管，唔會有個震動影響到佢，所以我最欣賞呢支槍嘅之處。嗱，咁我裝上去睇下，俾大家睇啦。呢一個嘢咧就咁樣，我哋就模擬翻我平日裝上支槍個滑架咧，就係咁樣拍咗落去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你見到咧係一體嘅。冇乜鬆動嘅。咁講啦，我而家呢支槍咧，因為佢原本嗰條槍管咧係鋁槍管嚟嘅，我就換咗一條馬記嘅原裝銅管上去，因為我覺得馬記原裝嘅銅管咧，佢嗰個以原廠嘅管嚟講，佢個精準度同埋穩定度都好好。呢個殼盒膠咧，我就換咗馬記個殼盒膠上去。咁呢一個配搭咧，令到呢支槍會好準。咁我陣間有啲試射，可以大家會睇到。裝翻上去嘅時候咧，咁卡住咗就得㗎啦。校 hook up 都好方便嘅。你見到呢一個齒輪咧，其實就係校 hook up 嗰個齒輪嚟㗎啦。加減咁你扭去呢邊咧就係多啲 hook up 啦，扭去呢邊咧就係少啲 hook up。咁亦都有一個 safety 嘅功能啦，因為佢本身呢一支真槍叫 TX22啦，TX22都係有呢個嘅安全掣嘅。如果當你開咗嘅時候咧，就開唔到槍㗎啦，撳翻落去就可以開槍。咁佢設計有兩邊 safety 嘅 slide lock 鎖滑架咧，亦都係有兩邊嘅。咁所以呢支槍嘅設計幾好。而家咧呢個距離就大概16米嘅，16米距離。咁就用200G 嘅，就咁 top gas 室溫冇煲夾嘅單發。咁我就試翻嗰個準程度睇下啦。好嗱，今次咧試下連射。
總括嚟講呢，我覺得呢支 TP22呢都幾值得介紹俾大家嘅。雖然佢唔可以用嚟打一啲標準嘅 IPSC 比賽啦，但係用佢嚟輕鬆玩下射靶啊、打 war game 啊，或者用佢嚟俾一啲初學者去嘗試下玩射擊呢，我覺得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試一試個扳機重量，大約係1磅10安士。